我發現呢，原來唔提大家呢，大家就真係唔會去 click 啦、like 啦、comment、share 嘅喎。因為我發現我自己作為一個觀眾都係會咁樣嘅喎。麻煩大家幫手啦。咁我拍片都其實唔係好辛苦嘅，但係都幫一幫手，將我啲內容更加容易咁樣傳播出去啦。呢個香港會更加美好咯，我相信。讀者個問題就係想我分享一下 Staking 嘅實際運作方法。首先，大家要先諗咗比特幣嗰個Proof of Work 個 mining 係咩事？大家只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嗰啲礦工啦，就要投資好多去買礦機啦。大家應該都見過啲相啦，即係好多部嗰啲超級電腦咁樣排晒喺度嘅。另外就要用好多電啦，去所謂嘅掘礦啦，就係計一條數啊嘛。要通過呢個方式咧嚟到去維護嗰個比特幣網絡嘅安全嘅。跟住就有好多人就提出個環保嗰個關注啦，但係我先講一講啦，我就唔好同意呢個講法嘅。但係 anyway 就有個咁樣嘅 concern，咁就開始有啲人就去思考咧，就由 proof of work 轉去 proof of stake。大家可以諗翻就係成件事點解要有個咁樣嘅掘礦機制咧？某程度上咧就係想通過一個獎善罰惡嘅方法，營造到呢個咁樣嘅，我哋好多時 blockchain 世界都會講嘅，就係一個 game theory 嘅設計，一個博弈論嘅設計啦，就係令到啲礦工咧就有一個誘因去做啱嘢。同時間，如果佢做錯嘢，無論係佢無心之失，定還是佢真係惡意咁樣想攻擊比特幣嘅網絡呢，其實佢就會 suffer 嘅喎，因為佢投資咗好多喺礦機度，投資好多喺電嗰度，咁佢用咗好多電，亦都損耗咗佢呢啲咁樣嘅礦機，而去做錯嘢，會有機會，其實唔係有機會啦，係一定唔會令到佢成功掘到礦就賺到一啲比特幣嘅獎勵啊嘛，咁佢咪蝕錢咯。所以去到最尾咧，係要通過呢個咁樣嘅機制嚟到獎勵做得好嘅嘢，同埋懲罰做得錯嘅嘢。而如果我哋唔用呢個方法啦，唔投資咁多喺礦機嗰度唔投資咁多喺個電力嗰度咁就通過呢個proof of stake 啦。因為去到最尾原來其實用電又好，買礦機又好，講到尾係乜嘢係呢個咯，係錢啊嘛。所以就喂，既然係咁啦，點解要咁費周章呢？不如就索性鬥錢啦，好嘛？咁所以就係講緊嘅就係 stake 啦。所以就一開始嚟話舉例，我純粹舉例啫。譬如話 Cosmo Hub，咁佢一 launch 嗰陣時，未好似係2億粒。當初佢有20幾% 賣咗出嚟啦，就集咗2000萬咁樣嘅。呢啲人咪就係有個付出咗嗰個金錢資本嚟到換取呢個 stake 呢啲 token。大家可以想像下咧，Atom 呢隻 Cosmo Hub 上面嘅幣，即係 governance token 或者都可以叫做 staking token 啦。其實佢係一個模擬緊礦機嘅嘢嚟嘅。而家唔再用礦機啦覺得好唔環保好嘥電咁樣，咁就取而代之就用嗰個資本就直接買呢個咁樣嘅 token， 就當佢有呢個礦機嘅作用。因為我要有隻 token， 我 stake 咗啦，我先至可以掘。只不過今次唔係掘Bitcoin， 而係掘 Atoms， 或者喺 Solana 世界未掘 Sol 咯。所謂 staking 嘅嗰樣嘢就係佢要模擬翻喺比特幣網絡嘅耗電用礦機掘礦計數嘅呢個方法。揸住 staking token 嘅人，佢又唔一定識得點樣做又要睇 transaction要嗰啲機嗰啲 software 咁樣噶嘛。所以揸住 token 嘅人，如果佢想參與 staking， 佢就會揀一啲 validator， 即係例如我公司 Forbole 咁樣，就係一個都好活躍嘅 validator 啦。即係我哋而家都喺超過60條 blockchain 嗰度做staking service 嘅。咁呢啲揸住 token 嘅人咧，就揀我哋
去進行個 staking。我哋係要通過呢個 staking 嚟到模擬翻比特幣嗰種挖礦嘅獎勵同埋懲罰制度啊嘛。喺 proof of stake 嘅世界，例如話atoms 咁樣，咁佢究竟要點樣去獎勵啲人咧？咁其實咪就係要通過新增一啲 atom 出嚟獎勵咯。所以就有呢個 inflation 嘅呢個設計。一邊廂咧就係我哋參與 staking 做啱嘢啦，我哋就會攞到個獎勵啦。同時間如果我揸住 atom 但係唔參與 staking，咁我嘅權益其實係被攤薄咗嘅。咁呢個就係某程度上又係一種間接嘅懲罰啦。要通過呢個咁樣嘅辦法模擬翻嗰個獎勵同懲罰咧，要搞咁多呢啲嘢啦。喺 Cosmos Hub 當初設計嘅原意咧，佢擔心一啲主要係有兩種，呢個又比較 technical 啲啦，即係例如話講緊有個係 Vitalik 嗰陣時幻想緊嘅 Nothing at Stake 嘅 problem 啦，同埋亦都有個係即係 security 上面嘅 long range attack 啦。不過呢兩樣嘢我就喺呢度唔講咁多啦，其實都唔需要理太多啦，我自己覺得。而事實上呢兩種 attack 係咪真係話風險係咪真係存在？我自己係越嚟越懷疑嘅。簡單啲講啦，就我哋擔心嗰啲人做錯嘢可以逃之夭夭，直接啲咁講。所以我哋就設計到譬如話 Cosmos Hub 咁樣係要有個 bonding period。Cosmos Hub 上面就21日，咁你要留意到啦 Desmos 其實係14日嘅。我自己就越嚟越覺得咧 unbonding period 其實係可以再短啲嘅，但係唔緊要啦。Cosmos Hub 而家都係21日。佢嗰時我冇記錯講法就係，萬一發現有人出蠱惑咧，佢都唔可以即刻走嘛。如果佢要走佬，佢都要 unbond 嗰啲 atom 先可以走佬嘛。21日可能係夠個時間俾個 community 去諗嗰個解決方法。有呢個我自己嘅一個好 layman 粗淺嘅講法啦。所以就點解會有 unbonding period 呢樣嘢啦？亦都因為咁啦，所以其實喺 staking 嘅世界，一開始我哋講 inflation 咧，我就好記得 Jae Kwon 即係 Cosmos 嘅發起人啦，佢用過一個 terms 嘅 inflation 其實係應該叫 provision， 係一種規條款嘅。其實嗰時佢已經係想力求令到啲人唔好覺得 inflation 係一個收益。呢個當然亦都係本身有理念嘅問題啦，唔可以當佢係收益，因為例如話嗰個市值如果唔變咧，你 inflation keep 住增加，即係好似不斷印新股票出嚟，其實你個市值唔變咧，你個幣價係會下跌嘅。另外就係 tax reason 啦。其實如果係因為有啲地方係有 capital tax 有啲地方係會有一個即係 interest tax 呢個 token 嘅 inflation 係咪一種 taxable income 咧？你諗下咯，可以想像下，如果我揸住100粒 atom，佢嘅幣價係7蚊，即係我而家係700蚊美金嘅 asset 啦。如果佢多咗10%，我攞到呢10%啦，因為 inflation 啊嘛，咁我多咗10粒 atom， 但係佢個幣價又跌翻11%，咁得翻6.3乘11，110係啦，110 atom， 咁其實就大概係個市值係冇變到啦，我 keep 住可能都係接近700蚊美金啦。身家大概冇變到嘅，因為我多咗10粒 atom 之餘，個幣價跌翻咁多。但係問題係咧，如果我要報稅，佢見到我嘅就係多咗10粒 atom 入嚟，而係6個幾幣價啦。假設用嗰個價計，佢可能就會 challenge 我係多咗60幾蚊嘅收入係要報稅咯。人類咧就好神奇嘅，佢個頭腦不斷諗點樣去揾更加多錢嘅。頭先你聽到啦，做 staking 咧就要有個 unbonding period 呢樣嘢，咁啊令到啲人要犧牲佢嗰個彈性嚟到換取個staking reward。所以都有啲人就去諗，會唔會我哋可以用一啲類似衍生工具嘅方法？我做多一種 token 出嚟咧，就係代表住呢啲 stick 咗嘅 token，
但係嗰種衍生工具咧，佢就可以自由咁 trade 嘅喎。我用一啲 smart contract 嘅方法啦，就去ensure 到佢哋兩者之間係掛鈎嘅，個衍生工具同埋佢本身嗰隻 stick 咗個 token 係掛鈎到嘅嗰個幣價。所以就有呢個 liquid staking derivative LSD 呢個板塊啦。咁啊涉及到一啲再我希望日後再有啲另外再拍片去講呢樣嘢啦。